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上面君賢老師。今日有件好開心嘅事想同大家分享，就係我層樓租咗出去啦。話說咧，我就買咗個單位咧投資啦，咁當然想快啲租出去啦。咁但係咧，當其時咧，同一棟大廈咧有一大紮業主咧，其實都係同一時間收樓，都係類似嘅單位。咁我點樣先至可以咧喺咁多單位裏邊咧係脫穎而出？而且我亦都唔想咧租一個咁低嘅價格啦，因為開頭嘅時候咧有太多 supply， 咁嗰個租金咧就壓到好低好低。我心目中咧自己都有個底線，有個理想嘅租金嘅價格。咁所以咧我就用咗幾個 asset 嘅工具咧去幫手。第一個工具咧就係語靈對話工具啦。咁咧學過語靈對話同學都知道，其實一個單位都係一個零，都係一個靈體，所有定義咗嘅能量都係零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係可以咧同自己屋企啊，同一個單位去溝通嘅。咁我做咗啲咩嘢咧？我就係邀請呢個單位去揾佢想要擁有嘅主人。咁最初嗰個單位咧，其實係想我做佢主人啦。咁但係咧，同佢即係解釋咗之後咧，佢最後都係表示願意去揾新嘅主人。咁呢個好緊要嘅。如果你想買一個物業啦，或者想租一層樓出去啦，你個單位咧唔想咧去有一個新嘅主人，佢淨係想要你做佢主人嘅話咧，你會發覺咧係會特別難咧係去租出一個單位或者出售一個單位。所以咧，你一定要同呢個單位咧係講掂數。第二樣嘢我做嘅咧就係提問宇宙。咁啊，提問宇宙點樣輕鬆容易揾到一個有質素嘅租客啦？咁我心目中當然有一啲租客嘅條件啦，咁亦都同宇宙講咗嘅。第三樣嘢我做咗嘅咧，就係拉能量啦。拉能量係 Access 一個好 powerful 嘅技巧啦。除咗可以愛嚟創造金錢之外咧，亦都可以咧係創造客人啦、貴人啦，甚至乎租客啦、買家啦、合作伙伴等等嘅。所以我就係咁拉能量，讓呢個咧租客出現喺我嘅實相裏邊。所以咧好神奇地啦，咁喺我有一班嘅元神宮體驗班裏邊咧，我識咗一位同學仔，咁佢係做地產嘅。咁咧完咗個課堂之後，我突然間叮一聲，覺得不如揾呢個同學仔幫一幫手啦，睇下佢會唔會可以咧幫我租出呢個單位，所以就 WhatsApp 佢。其實咧我識到呢個同學咧，只不過係2個鐘。如果唔係突然間有個叮一聲嘅靈感咧，我係未必會去揾佢幫手嘅。咁所以咧就係因為咁樣樣，呢一個同學咧就介紹咗一個負責我嗰層樓嗰區嘅地產俾我。就係呢一個陌生人，呢一個咧我完全唔識嘅陌生人，佢咧就係幫我租出咗呢一層樓。咁啊租咗俾一個咧嚟自印度嘅一個年輕嘅男仔啦。咁佢係咧一間好出名嘅投資公司咧，邀請佢嚟香港咧嗰度幫手嘅。佢俾我感覺咧好乖仔嘅，係完全咧符合晒我想要嘅租客嘅條件嘅。嗰陣時簽完租約之後咧，個地產都特登話俾我聽，其實呢一棟大廈仲有幾廿個單位咧係等緊出租。佢話我哋真係有緣啊！所以我真係好感恩 Access 嘅工具啦。其實喺過往嘅10年裏邊咧，我都係不斷咧透過提問宇宙啊、拉能啊呢啲嘅工具咧，係去創造我 business， 令到我嘅 business 咧係可以穩步上揚嘅。咁嚟緊我哋又有咧呢個拉動金錢能量課啦。咁喺呢個課堂裏邊咧，我就會將呢一套咧非常之 powerful 嘅拉能量嘅技術咧，係去教識大家，讓大家咧識得點樣樣咧係去創造金錢啦、客人啦、貴人等等。萬事萬物都係能量嚟嘅。如果你懂得咧，真係有意識地去拉動能量嘅時候咧，所有嘢嘅創造咧都會變得更加輕鬆，會有好多神奇嘅事情發生。咁我已經將呢個課程嘅連結咧係擺咗喺呢個 YouTube 嘅下面啦。咁大家可以入邊咧見到好多同學嘅見證嘅，好多上完拉動金錢能量嘅同學咧，佢哋都會喺唔同嘅渠道，喺意想不到嘅地方咧係接收到金錢同埋啲嘅機會，甚至乎生意等等嘅。咁期待咧喺呢個課堂咧同大家見面。